各位朋友，唔好再將太多嘅昨天佔據你嘅今天。好多人咧都將自己當下嘅腦袋咧裝咗好多未來嘅嘢同埋以前嘅嘢。未來嘅嘢喺度，今集首先唔講，去講人嘅腦袋大部分咧都裝住以前嘅嘢。我可能甚至乎覺得佢以前對我唔好啦，我以前成功過啦，我眷戀嗰陣時細個嘅童年嘅開心啦。其實咧，人係會變化，生命會變化，其他人會變化，自己都會變化。喺呢個變化裏面，而你去執着住你以前嘅快樂同唔快樂，或者你執着住自己以前嘅開心同唔開心。人哋曾經對唔住你，人哋曾經錯過，人哋曾經為過你任何嘢，你首先要清楚，真係唔好咁樣去諗，因為過去嘅嘢不能改變，將來嘅嘢你唔肯定會唔會發生，你唯一去選擇同埋享受嘅就係當下。當你去感受當下嘅話，你唔會有以前嘅煩惱，唔會有以前嘅執着，唔會有以前過去影響到今日嘅信念。所以如果喺你個腦裏面，你自己係一個有智慧嘅人嘅話，咁你究竟每一日你個腦係當下嘅呢？定係執着於你以前？究竟你裝咗幾多個部分係 past tense， 裝咗幾多個部分係當下呢？好片記得俾朋友